想同大家今日分享一幅花鳥嘅畫。咁呢幅畫咧嘅題材，可能你哋會見到啊，係苦瓜。苦瓜點解我要畫苦瓜呢個題材咧？其實唔係好多人畫呢個苦瓜嘅。咁咧我咧就係諗翻起我細個嗰陣時咧。其實咧唔係好中意食苦瓜，因為苦瓜係好苦噶嘛，你覺得唔好食嘅。但係咧屋企人成日都會逼你食苦瓜。但係咧而家我可能大個咗之後咧明白到其實苦瓜都唔係太難食，佢係苦裏邊咧有少少甘甘地嘅味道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就覺得苦瓜都幾好味。咁咧可以一個比喻啦，人生裏邊咧，我細個嗰時咧，或者會拒絕食苦嘅嘢，但係咧你長大咗之後咧，就明白到苦去甘來，苦中甘。咁其實我睇幅畫就係苦中甘啦，即係話苦裏邊咧，其實都有甘嘅地方。所以我哋唔需要因為見到或者係遇見到啲苦嘅嘢咧，我哋要拒絕佢。咁呢個可能係人生嘅一啲咁嘅經歷啦。我諗大家都會有啲咁樣嘅感想嘅。以前要話係一啲壞嘅一啲苦嘅嘢，我哋想拒絕咧，其實咧亦都係我哋成長嘅機會。我哋亦都可以喺耶穌基督裏邊咧，佢嘅生命裏邊咧，見到佢其實都係苦中甘，因為佢係亦得食得苦中苦，方為人上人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喺呢度咧，有啲咁樣嘅共鳴嘅地方，可以學佢喺食得苦裏邊咧，亦都可以方為人上人，可以聖化我哋自己。另外呢幅畫我見到其實有一個圖章我自己刻嘅，呢個圖章咧都幾有意思，就係道德經裏邊一句嘅，道德經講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萬物。咁呢句咧，呢個圖章咧就寫三生萬物。咁三生萬物咧係老子講嘅，但係其實咧可能係佢唔係講，梗係唔係講天主教啦。但係我哋都可以喺裏邊咧有個回應。呢個三係咩咧？三就係天主聖三，佢係創世所有嘅萬物。咁希望呢幅畫可以幫助你，除咗係我覺得係幾有意思啦，同埋對我嚟講有一個咁樣嘅啟示咧。我哋都可以欣賞下呢幅畫佢嘅構圖啊，佢嘅顏色啊。呢度有隻昆蟲啊，呢個叫Ladybug 喺度，跟住可以亦都可以幫助我哋有一個靈修嘅方法。因為其實天主有時會係用唔同方法咧去啟示我哋，同我哋傾偈嘅。有啲人或者係唱歌啊，或者係吟詩作舉啊，或者有啲人會係喺藝術裏邊咧，我感受到天主佢嘅啟示啊，同埋佢嘅一個祈禱方法。咁我哋希望大家都可以得益同你哋一個咁嘅分享。